想今日咧同大家講下咧呢個記夢嘅方法。咁大家咧平時咧，尤其是啲冇記夢習慣嘅人咧，或者可能你第時咧作為即係一個解夢師啦，你都會遇到好多時候對方都有聽，咦我冇發夢喎咁樣嗰啲。咁其實有一啲方法咧去幫對方咧，第一佢瞓得好啲，咪可以有夢法咯。第二就係教佢點樣去發翻個好夢咁樣，咁就幫到嗰件事嘅。咁當然啦，最重要就係叫佢去重視夢同埋記得啲夢啦。咁所以咧有啲嘢我哋要去我哋要擺一啲種子落去喺對方身上，讓對方咧去知道夢係原來係好重要嘅，咁樣唔好忽視啦。咁好啦，咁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咧，我哋要去建立一個成功記夢嘅好習慣。咁大家都會知啦，成日都講就係我哋要重視夢啦，有記夢嘅動機同埋自我提醒同埋暗示啦。點樣為之暗示呢？意思就係譬如第一，你多啲去習慣去嘗試去記夢啦，就算唔記得幾多都盡量記得幾多得幾多啦。第二就係瞓之前可以俾自己個提示暗示我今晚要發夢並且要記得啲夢咁樣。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好嘅提示同埋暗示啦。因為咧你當你去瞓覺之前去講話我今晚要好清楚咁記得啲夢，並且記得啲夢咁樣，咁其實咧你嘅潛意識就會佢運作，就會幫你去記夢噶啦。當然啦，如果大家平時咧你係好冇呢個習慣，好唔慣呢一樣嘢嘅，咁或者係你都本身都唔係好重視夢噶啦，其實咁你唔好諗住加上下可能同潛意識唔係好 friend 嘅，咁你唔好期望你第一次咁講，第一晚咁講就即刻成功，佢未必嘅。但係唔緊要，如果你想開始重視啲夢，你想開始學去記夢解夢嘅話，你就嘗試去做1日、做2日、做3日，佢係遲早都會得嘅。只要你恆心去做咧就得㗎啦。同埋咧，其實你冇想象中咁困難呢件事，因為點解咧？你潛意識其實我哋每一個嘅潛意識其實好 care 我哋嘅，係好重視我哋嘅，好錫我哋嘅。咁只不過平時我哋忽略咗佢啫，反而就係或者忽略咗自己啫。咁所以咧，當主人你開始重視佢嘅感受，佢表達嘅嘢或者你自己嘅時候，佢一定會配合你咯。只不過開頭嘅時候可能大家唔係好 friend，你需要啲時間去建立咁解嘅啫。咁所以遲早都會得嘅。好啦，然後咧就係把握咧起床嘅時候咧嗰個即係 REM 之後嘅嗰5分鐘啦。意思就係咧，當我哋起身之後，你唔好即刻咧就諗住，通常都係咁噶。我記得個夢喎咁樣，咁跟住就諗住得啦，我刷個牙啊，食個早餐啊，跟住晏啲啊得閒啊，咁啊先記低佢咯咁。其實本身記夢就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啊，係咪？咁你仲要加埋咁多嘢之後咧，其實你就已經煙消雲散。其實好簡單，你起身嘅時候，就算個夢幾深刻，你伸個懶腰，其實打個喊路就冇咗噶啦。係咪？你有冇發覺呢樣嘢？好多時候都係咁嘅，有時冇記夢習慣嘅人啊。所以咧，本身如果你真係要去記夢嘅話咧，把握你起身之後嗰個狀態嘅5分鐘，嗰個係一個最容易記得啲夢嘅。咁有啲狀態要做嘅，譬如咧睡醒嘅時候啦，你先唔好大動作，咩伸懶腰啊咁嗰啲咧就唔好做啦。咁然後甚至乎咧眼睛嗰啲咧都盡量唔好睜開住。係啦，咁就保持放鬆呢一個狀態就係最好嘅狀態啦。然後咧揾翻去諗翻記翻頭先嗰個夢，你記得個夢嘅時候裡面嘅內容。有啲時候咧可能咧你會冇辦法咧去好精準咁記得每一個部分嘅，係正常，尤其是初學記夢嘅時候。但係唔緊要，記得幾多得幾多。同埋咧你會發現咧就係咧好難去由頭去記起嘅時候唔緊要，你由尾去倒序都得嘅。大家學過倒序法㗎，係咪？你可以倒序㗎嘛？倒序係比較相對可能容易啲掌握，係啦。咁另外就係咧，有啲人咧佢會好得意，佢會明明可能中間有啲部分佢真係記極都記唔到，或者真係好似好唔合邏輯，佢就嘗試咧自己去加鹽加醋補翻晒所有啲漏洞，讓佢變成一個好合理、有晒故事性嘅一個夢咁。但係其實咁係有違記夢嘅原意，因為嗰啲
咁即係換句實講，入邊有部分內容係真定假？咪就假咯，你作出嚟噶嘛。其實呢個有少少似我哋腦補啊，有冇聽過呢個 terms 啊？我哋會腦補嘅，係啦。咁我哋唔好去加鹽加醋咯，所以咧唔使勉強自己㗎，記到幾多就得幾多。